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呢，咁其实而家市面上呢已经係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经一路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是、买咗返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我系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和你的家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llo， 你好，大家好。最近啱啱又舉行完嗰個咧係扎馬啦，咁啊報紙上面咧就今年就睇到咧又有成29人咧就喺個跑步嘅比賽嘅途中咧就受傷啦，要送院，其中有兩人咧就嚴重。過往咧都有試過會有時有啲即係嘅參加者咧甚至乎係死亡添喎。咁其實咧跑步嚟講咧都即係好多人而家都傾向做呢個運動。但是呢对个身体呢其实都造成好大的负担的，可以医生。咁又睇嗰个每年出赛者嘅受伤嗰、那个情况呢可以睇到啦。马拉松呢是一个系好辛苦好吃力，对身体一个好大嘅负担。咁曾经有试过呢，有年呢喺赛中呢就有人直情呢猝死，即系心脏病发作死亡添嘅。咁所以呢大家都知道呢，马拉松虽然呢是一个好流行的运动啦，好大型的运动啦，咁好多人都参加。咁今次呢参加人数有成6.47万人啊，咁所以都是一个好大型的，咁一可以话每年的香港的盛事嚟嘅。但是呢亦好多人都开始即係質疑啦，即係呢啲咁嘅咁辛苦嘅長度嗰個跑步咧，到底係對身體有冇好處咧？咁樣嗱，記得大家如果聽我哋嘅節目嘅嘅朋友啦，都知道咧，好幾年前咧，我就特登做過一個特輯，係啊，咁咧就係、是教大家咧參加馬拉松嗰個過程裏邊咧，遇到身體需要嗰啲健康問題啊、受傷啊、斷氣唔夠氣啊嗰啲咁。用啲咩嘅動物療劑去幫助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聽翻個節目。好啦，咁今次我點解又提出，即係又同大家講講呢個問題咧？咁原來咧，我哋最近咧喺網上又睇到有本書，嗰本書咧個作者咧就個史塔曼博士咁樣咧，佢話咧就走路唔好跑步，就本書咁講，即係行路得啦，唔好去跑步咁樣樣。咁即係好明顯咧，就亦都即係知道啦。其實咧，要身體健康咧，我哋所需要咧係走路得噶啦，即係行走，即係你個走路都健身咁樣樣。咁佢話咧，咁正確啦嚇，正確點樣去走路咧？走路咧係有啲咩好處咧？咁樣樣。咁如果要用行身，即係唔係平時行街啊、翻工嘅走路嚇、即係我哋健身嘅走路咧，就記住要大步，係啊，即係大步，速度要比較快啲，雙腿咧就要擺動，抬頭挺胸。嗱，咁即係呢啲動作就唔係一般行，即係香港人行路嗰個姿勢啦，係咪？啊，既要大步啲，手臂要揈得多啲、，OK。咁速度咧要比一般嘅系快啲嘅吓，咁呢种叫做依咁样嘅走路方法，健身嘅走路方法。咁唔好以为咧健即系嗰个健步行走咧，只系简单嘅下肢运动啫，双腿运动咧咁。因为而家目前好多研究证实咗咧，有规律嘅健走咧系可以咧系有效锻炼身体各部分。吓、唔系净系下肢，即系唔系净系下肢啦吓。系啦，仲有其他嘅好处嘅。好啦，咁第一。个头脑佢能够促进咧脑部释放嘅内啡肽 endorphin 啊，令到个心情愉快。
即其实如果咁讲，一般嘅大氧运动都可以做到呢个嘅，即系释出呢、這个内啡肽咁样样咯。咁系啦，咁当然啦，跑步都系嘅吓。咁、但系咧，原来咧唔使咁跑得咁辛苦，就咁健步行走咧都得嘅咁。第二，仲有肺部啦，增加肺嘅个活量啦，减低啲吸烟嗰人咧对即系吸烟嗰啲渴望，即系可以帮助你戒烟。OK， 可以帮助你戒烟咁样。好啦，仲有背部咯，会加强背肌肉嘅力量啦，对于背部损伤咧会较少啊。即系你跑步咧咁蹬蹬蹬咧，好明显咧膝头哥嘅问题啦，系、咪？但系咧背部嘅肌肉都会有影响嘅。好啦，咁当然你嘅嗰个腿同埋脚啦，佢行走相当对嗰个骨络咧进行一个力量嘅训练，能够明显增加。嗰、那个脚腿骨络同埋肌肉嘅力量、啊、即骨同埋肌肉都有嘅。咁佢研究发现咧，佢一日咧行三个小时以上咧，就可以降低罹患心血管病嘅风险35%-40%。嗯，好简单啫，一个礼拜行三个钟头以上，咁就可以有咁大嗰个成效啫。咁你知啦，心血管问题系第一大杀手，系咯，系咯，所以就加埋第一大杀手嚟噶啦。好啦，佢一周三日咧，每次步行45分钟以上咧，亦都可以预防老年嘅痴呆。咁大家知道啦，而家老年痴呆症系一个好普及嘅问题嚟嘅，大家都开始听过吓，有好多好出名嘅人。包括一个诺贝尔奖嘅得主，咁到都逃唔过老人痴呆嘅问题啦。但系佢要一周步行7小时以上咧，净可以降低20%患乳腺疾病嘅罹患率，即系乳癌嘅罹患率减低20%。对于二型糖尿病咧，有50%嘅疗效。这个效益真的很大、哦、因为通常呢去到二型糖尿病人的时候他们即最终他们都是要即自己是又打针、啊、用个即西药的方面、啊、用个胰岛素打针、啊、而且二型糖尿是很多的越来越多的一定一直在增加的、只有乳癌是女性的杀手的、最大的杀手咁老人痴呆，即系一睇到咧咁简单啫嘛，系咯，只系叫到健步行路啫嘛吓，就已经可以遇到咁大嘅嗰个健康嘅好处啦。咁、佢第一啦，即系步行能够增强心脏功能啦，令心脏慢而有力、唔会心跳砰砰猛咁跳跳。系第二，步行咧能够增强咧血管嘅弹性，减少血管嘅破裂嘅可能性，咁即系中风啊、心脏病啦。第三。步行咧能够增强肌肉嘅力量，加健强健嗰个腿部筋骨，能够使关节灵活，嚟促进人体血液循环同埋新陈代谢咁样。第四，步行咧可以增加消化嗰个腺嘅分泌能力，促进咧系肠胃肠咧有规律嘅蠕动，增加食欲，对于防治高血压啦、糖尿啦、肥胖症啦。习惯性的便秘症都有良好的作用的。好了、第五了。当然在户外新鲜空气中步行呢大脑那个思维呢是活动呢是变得清晰灵活的。可以有效呢是消除呢脑部的疲累提高学习和工作的 效率的、啊。我自己都有即行山的习惯、因为自己住在跑马地很容易行到保运道的。很多时候呢我在行的里面呢就很多灵感的。一个人下咁就喺度咁有时当然呢我会听啲资料性嗰啲咁一路咁听啲资料嘅嘢。咁但呢其实你发现呢个脑筋系会清醒落嚟嘅。好啦根据呢有关专家嘅测试下佢每日步行3次每次1小时呢连续坚持4个月者呢或者同对即相对一啲唔鍾意运动嘅相比呢鍾意运动嘅人呢反应系敏锐啲嘅。视觉和记忆力咧均占优势 ，OK 好啦，第六步行咧系一种静中有动、动中有静的健身的方法，可以咧系纾解神经肌肉的紧张。嗱，据专家的测定咧，佢当烦躁啊、焦虑的情绪涌向心头的时候咧，以轻快的步伐散步15分钟左右咧，就可以即时咧系纾解紧张。
同埋穩定情緒嚇、啊。即係有時候啲好多人都係一。即係其實啲人都咁做，啊、一唔開心咧就走出去行，或者走出去爬爬嘅。我知有啲人都係嘅，咁佢都一種原來一種舒解嘅緊張嘅方法嚟嘅。第七，佢話定時堅定步行咧，能夠消除心臟缺血性嘅症狀，同埋減低血壓，能夠令到身體消除疲累，精神愉快，能夠舒解心慌同埋心悸。好啦，第八。步行咧，只可以减少甘油三酯同埋胆固醇喺嗰个动物壁上嘅聚积，亦都能够减少血糖咧变化成为甘油三酯嘅机会啊！即系个嗰、那个即系个胆固醇、胆固醇啊、脂肪啊嘅问题啦。第九，佢步行咧能够减少人体腹部脂肪嘅聚积，保持人体嘅形态美。如果大家有機會咧，香港好多嘅、你見到行山人好多嘅，你會睇到咧，即係好少肥嘅，啊，個個都係即係身材好黏瘦嘅。好啦，第十，佢步行咧能夠減少血凝塊嘅個血凝缺嘅形成啦，減少心肌緊阻嘅可能性。第十一，步行咧能夠減少激素嘅產生。过多的肾上腺素的产生，过多肾上腺素是会引起呢是动物血管的疾病的。好了，第十二呢，步行呢还可以保护环境啦，消除废气和那个 污染啦，加强的身体，提高身体免疫力量呢，是减少疾病，延年益寿。这个大家聽過呢個資料，嗱、這個最近嘅研究啦，科學嘅研究啦，咁可以睇到咧，點解香港人咧係全世界最長壽嘅人咧？因為香港咧係好幸運嘅香港人，因為大部分香港人咧個居住環境嘅周圍咧都好多行山徑嘅。講我曾經我有一位朋友香港人嚟嘅，咁但當然咧好多年咧就移民咗去美國啦，咁就到佢做咗好多年嘢。咁就退休啦，咁就再返嚟香港呢，喺大學裏面呢再做教，原來嗰啲主任教授。咁佢同佢太太呢就係好中意行山嘅、啊。一向好多年嚟都喺加州啊成日行山嘅。咁佢同我講呢，佢原來香港嘅行山徑呢係全世界最好嘅。呢、這个都好出名嘅，而家有时我星期日去行山咧，都见到好多咧，即系一团一团嗰啲咧，啲外国游客，日本人啊，韩国人啊咁样样，即系佢哋都组织嘅。大陆嘅，系国内嗰啲系更加啦，系啦，你见到咧系真系佢哋咧嚟香港系做咩？嚟行山喎、啊，真系好少噶，系啊，即系佢哋真的、即系有一部分嘅游客咧，都真系专登系嚟到嘅。咁佢哋行起上，我见到佢哋嘅装束啊嗰啲咧，全部都系咧系好。即係好專業性嘅，即係唔係話啊，去到邊度當係一個好似一個景點啊啲嘢咁樣，佢哋就唔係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都間中咧有見到有啲遊客咧帶住個肩，係呢啲即係兩方面都有嘅，著住高踭鞋都有。咁但係你可以睇到咧，即係香港嘅行山徑咧，肯定咧係好多係吸引入香港好多各地好多遊客嘅。嘅其中一個景點嚟嘅，咁、即係如果而家咁講嚟，即係一般人我哋即係唔可以成日就抵賴住又話，哎，我又冇時間啊，我又冇咩嘢，咁頭先好似咁講咧，即係你堅持你去即係步行咧，其實咧都可以令到你咧消除疲勞嗰個嘅，即係養成一個習慣咧，都可以令到你咧去減壓啊，消除疲勞嘅一個運動咁嚟嘅，即係又唔需要就又再有揾藉口就話，唉，太忙啦，太攰啦，咁啊冇运动啊，而令到个身体唔得到健康咁咯，即系从呢个文章里边嘅反映到出嚟就吓。系啦，咁香港呢个系喺地理环境咧，都系令到好多人需要行啦，就算香港人喺市区嘅生活都好啦，都系需要行路嘅，因为香港系揸车唔方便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就算搭公共汽車都好啦，去上落嗰個地鐵啦，都有好多地方要行嘅嚇。好啊，咁啊，多謝曬袁醫生今日同我哋分享，等我哋又認識到咧喺唔同方面嘅運動嘅時候咧，對個身體嗰個嘅益處啊，咁而且咧亦跟介紹咗呢一個嘅步行咧嘅或者走路嗰個嘅方法咧，令到我哋可以咧增進我哋嘅健康嘅。今日嘅时间都差唔多啦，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袁医生会诊，电话系25773798。
而在海外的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和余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